喂，俾你50蚊啦，你係咪我放喺上邊做幾個耳嘴啊？哦，呢塊板咁鬼靚嘅呢個板，係啊，材料喎，兼且嘅話佢上邊啲顏色好靚喎，成個幻彩咁喎。梗係靚啦！琴晚啊，我同我活哥啊傾咗成晚先肯買呢塊板俾我啊，52蚊啊！幾錢啦？5200蚊啊！係啊，我賣俾你啊！哇，真係好嗰啲冰川彩啊，嗰啲耳嘴啊，一件啊喺出邊賣3000幾蚊㗎3000幾蚊啊！係啊，你可以入邊度10件8件，我賺3萬幾蚊啦！哦，咁樣係嘛？你要做嗰種耳釘嘅話，就嗰種圓碌碌嗰種係嘛？嗱，呢度做一件，跟住呢啲咁嘅做一件，呢啲位置嘅話應該可以做10件到啦。係啊，10件，一件3000蚊。10件嘅話，呢一件嘅單價最多200蚊左右啊！咩200蚊啊？一件賣200蚊啊嘛！你係咪想食我水啊你？如果出邊講3000幾蚊一件嘅癲啊你？阿梅哥講你我嘅咧，我講你唔信啊！大佬啊，你過嚟自己睇下啦！呢啲咁嘅位置啊，會面試好多㗎，你做唔到幾多件㗎咋？你知唔知要去料㗎？係靚啊靚啊！你到時係咪要加嗰啲雙金啊？係嘛？你係咪要人工啊？係咪要揭啲骨啦啊？你諗下我哋線下賣咗咁多呢啲貨，你諗下邊件係賣得過500蚊一件㗎？我屌你啊！做咩梅哥仆街？琴日先慳份工資，又水上5000幾蚊。你翻接咗下佢哋寫講㗎。你翻嚟先，唔好急先。我有辦法咧，幫你200蚊變成1萬蚊。幾多？1萬蚊。1萬蚊？係啊。點變啊？住你咁多次，你唔信我，我1萬㗎嘛？大家叔教卓你啦，成日都話懵成咁樣做咩耳釘啊？嗱，睇住你咯喎。頭先我睇過下啦，裂咧係比較多嘅，但係咧有機會有最重要呢條大裂係咪先？係啊，呢條鬼大條裂。呢條大裂睇清楚，佢係咁樣斜過去㗎嘛。到時咧佢又可以移到呢個位㗎，係咪啊？大裂先勾出嚟先。嗱，呢條大裂冇辦法㗎，呢條係死裂嚟嘅，但係咧。你睇清楚未啊？我頭先畫呢個位置，嗱，我有機會可以過到㗎。嗱，呢條手鐲啊，真係有條手鐲啊！頭先我同你講啦，點解你哋睇起身冇手鐲咧？係因為呢個位置移咗過去啊嘛，係咪先？兼且我哋一到呢度啊斷咗㗎啦，到時咧呢度稍微嗰個呢個皮呢個位置咧稍微再大少少啦，呢個位置咧有少少面感嘅，呢個位置唔使驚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佢個裂咧係到呢個位置就冇咗㗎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啱呢個位置嘅話，同一到時有額心啊，你做啲掛件啊咩，咪可以賣到成個萬都有可能咯，係咪咁講啦？可以喎，死妹仔啊！死瞓我，你隻手鐲點啊？未轉錢先，未轉錢啊嘛？仲想唔想賺多啲啊？仲可以賺多啲啊？你冇辦法啊，傻仔嚟嘅，就咁樣攞住俾阿妹仔啊！佢知道有條手鐲喺度啊！我同你講話5200、52000我都要你嘅，火地嘅你。罵咗佢，跟住咧同你講好多年，出唔到手鐲，出唔到咩價錢，可以平啲俾我哋咯。唔係啊！我哋嘅打俾佢啫。